飲減肥茶落後啲啩？你個方法唔正確噃。喂，你又誇張啲。我睇你阿哥同我個袋梗係黐咗線。哎呀，咁我咪各位，以前啲人減肥咧有好多種方法。飲減肥茶落後啲啩？拉彈弓啊，都係落後啫。係咁令啊，就落後啦。如果想減肥，不如節食好過啦。冇錯啦，各位。近波波摩減肥公司就再用最新嘅減肥原理，加入咗最新嘅減肥電腦系統裏邊，可以將你由肥變到瘦，由大笨象就變咗做老鼠仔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各位如果想，喂，你口才好過我咩？我得個世界辯論大賽冠軍，我唔記得咗啊！真係，你攞嚟。各位想參加呢個計劃，只要簽咗呢張合同，就可以隨心所欲。想瘦就瘦，嚟啊！簽咗啦，係簽咗。你搞我，你搞我，唔好搞啊！各位如果冇效嘅咧，我哋公司賠翻30萬俾佢嘅喎。哇，咁又唔錯。該嚟嗰邊簽啦，唔該。睇嚟我口才好過你喎，啊？點簽啊？吳太，我再讀一次呢一張合同啊。波波摩，你口才好嘛？吳太個女啊叫吳肥，我哋要幫佢減肥。肥肥若果仲係肥，阿更要賠30萬皮。肥肥小姐咧？佢啊喺嗰邊做緊緩步跑啊。為咗減肥，辛苦啲都要噶啦。哇，增肥啫啩？係啦係啦。為咗要保衛本公司嘅財產，我哋一定要將肥肥身上嘅肥膏冚唪唥剷除。講得啱，波波摩。係。減肥第一個要訣就要節食，所以我哋首先要截斷咗呢隻肥肥嘅糧食，知嘛？知道。如果我哋辦不到，就宰了你。知道。滿啲啊！好嘢，食早餐。哇，好多嘢食㗎今日，快啲啊！我肚餓啊！來呀來，來嘛中央長生熟。唔該啊！走呀走。一粒豆啊！做乜嘢喎你？喂！我警告你啊！我食嘢啊！我肚餓。來呀來！哈！你真係呀，打你！來呀來！飲嘢。喂！
遲唔會遲，早唔會早，雞糊節爆棚，時間啱啱好。喂，好飽。你好衰啊！唉，睇下你啊，你減過幾多次肥啊？你中意減肥咩吓？話你聽啊，你着黃色黑色就好睇啦，着成咁好咩吓？乜你咁多嘢問㗎？係，我叫每事問啊嘛。喂喂喂，乜你咁掉朱古力㗎？唔啱㗎，等我教你啦。嗱，睇住啦噃嚇。哦。趴谷，我喐跌咗落嚟呢度作趴谷。啊，入咗。係好嘢喎。係啊嘛，嗱，教多你一次啦。哦。咁樣。減肥第二要訣就要做運動，肥人係最怕喐動噶啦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投其所好，等待機會嘅來臨。喂，買雪糕啊！喂，雪糕啊！誒，雪糕啊！雪糕，雪糕！喂，雪糕啊！好嘢啊，國坤！你會行就行，企就企，走你隻狗咁都得啊！呢次你好計誒。我夠可以叫你哋行就行，跑就跑。你夠哥，好俾翻雪糕車我喎。啊！張醫生，點啊？我睇冇咩事嘅，你俾翻啲有營養嘅食物俾佢食，咁好快冇事嘅。嗱，譬如啲蘋果啦、蛋糕啦、豬扒啦，仲有啲雞髀咁。喂，真定假？食咁多嘢點減肥啊？係啦係啦，你仲敢講減肥？你個方法唔正確噃。喂，唔正確喎。我哋嘅方法唔正確，一係減成磅，我唔睇你見㗎啦嚇。係啊。其實啊，一係減磅小事過嚟咋，以我坑嘅能力，同佢一係減20-30磅閒閒地啊。咁你又誇張啲。佢一啲都冇誇張，一個人的確可以一日之內減少20幾30磅嘅。嗱，補飛啦，補飛啦，調轉張頭讚我啊！咁又唔係喎，以我嘅經驗嚟睇呢，嗱，一個死人喺一日之內縮小20幾30磅，唔出奇嘅噃。咩話？咁講法？如果肥肥繼續係咁減肥落去嘅話，我睇就係咁先。你燉定雞包翅都得。我一定燉雞包。我哋真雞包翅？唔係，我一定燉無情雞俾你哋食。喂，咁即係炒我哋兩個魷魚啫，唔睇唔係嘅，你聽我哋解釋先啦。我知唔知你完全唔俾機會我？你俾機會我哋先啦。不過我哋一番心血跟咗咁耐，終歸機會嚟到啦！你啊，嗰邊我幫忙。誒唔睇，唔睇，咁翻返嚟買嘢衫係啊，隨便揀啦。同阿肥揀件衫啫嘛。哦，呢件幾好啊！顏色唔夠純情喎。小姐啊，呢件有冇加大碼？冇啊，呢件冇加大碼。冇啊。咁呢件呢？對唔住啊，冇啊。
喂，唔得啊！喂，過嚟睇睇啲恤衫啊！喂，唔得，要褲幾好啊，灰都嚟夠灰，紅都嚟夠紅啊！喂，唔得啊！喂，呢啲裙幾好睇啊！咁呢件有冇啊？對唔住，都冇啊。點解樣樣都冇㗎？有搞錯啊！買件衫都咁煩嘅。係啦係啦，不過肥人買衫係麻煩啲㗎。過重啊嘛，唔知自己攞嚟啦我哋啊，真係啊！夠膽先！喂，開乜？得唔得咩？唉，所以話咧，肥人啊係慘啲㗎，嗬？係啦係啦係啦。唔係喎，冇理由㗎，阿公我呢都上唔到嚟嘅。係啦係啦，咁耐㗎啦。係咯，喂，行唔啊？咁耐㗎？梗係啦，坐啲咪坐唔到，樓梯行20層喎，梗係耐啦，唔耐啊？所以話咧，一個人肥係慘啲㗎啦。如果俾着我啊，就算行20層樓梯都冇咁辛苦啊嘛，係嘛？係咯。啊，伙計啊，伙計，咁你要啲咩咧？哦，同我執咗佢。好嘅。唔該晒。啊，執咗佢唔該嚇。仲要啲咩食？要啲咩食啊？要啲咩食？唔使啦，我飽啦，我飽啦。彭生，你做咩啊？我哋坐住咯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一個人凡係生得太肥、太瘦啊、太高大矮啊，都會俾人笑㗎啦，係咁㗎啦。所以話咧，肥人真係好慘㗎。阿哥唔好咁自卑咯。笑咩啊？笑咩啊？肥好笑咩？係啊，買衫又買唔到，呢咪坐唔到，樓梯行20層喎，激死我啦！你唔好咁啦！你記唔記得程醫生話你有心臟病可以咁勞氣㗎？係啦係啦，李醫生仲話你啊有支氣管炎、有肺病、有肝病，樣樣嘢病，你咁容易機好容易死嘅咋？你冇大姐，原來咁多病㗎。係啊係啊，有乜辦法啫？黃醫生話肥人實有喎呢啲病。阿張醫生仲話，佢話舊年病死之中咧有90%人啊係咁嘅病死㗎。而且有99%仲係肥人嚟添啊！係啦係啦，咁㗎？係啊。唔得啦唔得啦，波嚇，聽日開始你要幫我減肥先得啦。我聽日唔得閒同你減肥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啊，聽日啊，佢要再次同阿肥肥減肥啊！咪懶得戚咁嘅樣啊！以為氹掂我媽咪就乜都掂。話俾你聽，我點都唔減肥㗎啦，我唔會節食㗎。而家冇人嗌你減肥節食喎，點會咁嘅啫？你真係啱啊，波係啦係啦係啦。哎呀，又喺度整鬼做怪啦！又諗到啲咩計仔你整蠱我啊？冇點會諗計整蠱你啫？我哋只不過想向你賠罪咁解啫嘛。咁好死！真㗎。大哥，三文治到。你睇下，加料公司3文治向你賠罪，對唔住，請食。喂，大哥啊，你冇搞錯，你而家同佢減肥嘛？你估同佢增肥啊？唔使。肥減咩肥啊？肥唔好睇咩？肥就係福，食得就係六，你啲傻嘅你都。唔好理佢，我哋食係嘛？係啊，我哋食。嚟啦，坐。咁好翻啦。自己人啊，坐，慢慢食。嗯。好香啊！幾香喎！咁多層。冇急啊，仲有啊。好味嘛，好味嘛。唔好急，千祈唔好急，仲有啊嚇。慢慢嚟，慢慢嚟。雞髀啊！哇，呢味靚啦。咩啊？雞髀啊，香印度雞髀。你睇下。好嘢喎！天海姐每日你我最中意食燒雞髀。試先啦。
好味嘛嚇？哎呀，丹麥豬扒你又可以試下呢只嘅啫，咪真係不肥不瘦，啱啱好。丹麥啲豬扒好食好多㗎喎。最靚嘅元朗紅皮隻裝，你睇下，哎為你試試，你睇下，食口食啦，哎呀豪氣啊嘛，豪氣，你知嘛？威猛幾多啊？好味嘛？好味嘛？好味啊！仲有啊，唔使㗎嘛，仲有，點解唔愛啫？我食晒咁多豬肉，我波士頓龍蝦特登為你而設㗎，你真係唔愛之後，你真係係啦，特登空運嚟㗎，你試下先啦，好味嘛？哇！咧，阿妹試問啊，我睇你阿哥同我個袋梗係黐咗線都唔定啦，減肥就點樣叫人吃嘢嘅話？咪係咯，我怕波波我以後都冇女仔肯嫁俾佢噶啦。哎呀，乜你開光啊？剛講我老婆嘅，梗係啦，你話啦，有冇人肯嫁俾個傻仔啊？佢又係喎。哎呀，波波，好味啦係咪？你冇事啊嘛，你唔好喊啊喎。冇事，帶埋佢先啊！點啊？好味嘛嚇？啊，果然唔錯咧。好啦，打啦，飽唔飽得啊佢？飽得，飽啦，可以飽先點可以飽啊？飽啦，唔飽得，我真係好飽啊！真係飽啊！揾啲嘢幫助你消化好冇啊？嚇！我要咁樣坐先至得舒服。你，哎呀，你睇下，咁快飽邊度得㗎？有啲生果等住幫助消化啊！花、蘋果、橙、提子、香蕉。香蕉，啊！你真識揀，真識食。嘴刁即係嘴刁，你真係。飽邊度飽啫？好味嘛？仲有，仲有，飯後甜品啊！係，保證你滿意嘅。你點會唔愛啊？係咪呢個一塌糊塗非洲，嘿靚嘛嚇？你睇。哇，香港，你嗰邊聞到香啊？睇個個樣又幾頭先已經聞到靚啦。哎呀，靚直頭啦，你睇喎，下。好唔好味咧？梗係好味啦，點會唔好味啫？話呢度好味嚟嘅。哇！我真係好飽啦。唔緊要唔㗎，緊要㗎，食多一兩嚿唔會飽得去邊嘅。冇錯啦，有益死就死啦，梗係最多食完瞓醫院㗎咋。係啦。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哎呀，咁都未死仔啊！醫生，我女點啊？佢一下食得太多，連胃窿都塞實，我睇要住6個月醫院。6個月啦，不過唔怕，只要有嘢食啊，住幾耐都冇問題。你要戒口啊！固體啲嘢唔食得啫，流質啲嘢食得啩？流質食物都唔可以食嘅。咁我可以？你連牛奶都唔可以飲，淨係可以吊鹽水嘅啫。咁我你實可以輕70-80磅嘅。點啊？哎呀，醫生講啊，劇要住6個月頭醫院嘛。醫生仲講添啊，佢乜都唔係得，只可以吊鹽水啫話。醫生講劇啊，至少都輕70-80磅啦。合手和車啦，我哋計劃成功啦嚇！原來叻兩個嘢咧，早有計劃嘅。呢啲唔係早有計劃，而係橋嚟嘅。呢啲係我哋一代橋王諗出嚟嘅，知嘛？我哋係咁成日執佢食嘢，食到佢而家要住醫院，點止輕70-80磅啊？最少輕100幾200磅啦！輕咁多好難啊！我怕最多輕得1-2磅嘅咋。點解啊？你自己睇下。